情緒嘅執着呢，就係苦惱嘅原因。情緒裏面，我哋會帶嚟好多唔幸福嘅事去吸引埋嚟。因為如果你越有情緒，你就會吸引啲好有情緒嘅人。情緒嘅人會吸引情緒嘅人，咁你諗下，你只會變成一個更加有情緒嘅人。而情緒係嚟自於別人俾你啊，定係你自己俾自己？兩樣嘅其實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如果你自己有一啲嘅唔滿意啊、不完美嘅，其實呢一種嘅執着或者令到你唔開心，其實由頭到尾你都係每一日咁樣一支一支好似監獄咁樣去困住咗自己，或者去鎖住咗自己。點解要將情緒變成一埲嘅牆，而我過唔到去快樂嘅地方呢？我永遠困喺情緒裡面嘅牆壁，我講嘅説話只會彈翻俾自己聽。如果你一個冇朋友但係有情緒嘅人呢，你只會不停咁樣喺一個四方框裡面不停講嘢，四埲牆咁樣去彈翻俾自己聽，而自己越講越有情緒。呢個情緒會令到你膨脹，會令到你憤怒，甚至乎令到你報復。點解我哋唔可以用我哋嘅智慧，將我哋嘅呢四埲牆去打開，讓我哋睇到牆以外更加美好嘅東西？所以智慧就係影響情緒最重要嘅一部分。好片記得俾朋友